大家好，阿細，唔好意思啊，頭先有玩家提一提我呢，就講一講覺醒嘅更新啦。咁其實就我之前唔記得咗講啊，咁而家就係咁依講一講啦。其實就個更新嚟講呢，就嗱，譬如我舉個例啦，我以呢一個嘅艾斯，譬如我而家呢一隻嘅艾斯去做例子啦，你會睇到呢，其實覺醒技嗰度呢，解放能力嗰度呢，就係5，我而家唯一係有3啦，即係臨尾嗰個。回血嘅解放技能就只有3，就未到5嘅。咁而家新增咗，以前呢就係你無論食咩都好啦，隨機出嘅。咁啊，就算你再抽到有+5嘅覺醒技能，let's say你有中咗呢一個嘅風耐性嘅解放能力，咁呢佢亦都係會加到5嘅啫。咁啊唔會再有6噶啦。咁而今次更新咗之後呢，其實就係會將你以前+5嗰啲解放能力呢，就唔會再出現噶啦。咩意思呢？就係而家我前面嗰4個技能，只要我再食多一本覺醒書，或者5本都好啦，或者食100本都好啦，都唔會再出現前邊嗰4個滿咗覺醒技嘅能力嘅，就只會出剩翻落嚟嗰6個。因為我哋正常嚟講，覺醒技係有，我冇記錯的話有10個啦。係咪係有10個覺醒技能啦？咁你而家有4個滿咗呢，即係換言之，你以下再後邊再食到嘅覺醒技能呢，就只會出現嗰6個裏邊其中一個嘅啫。咁所以就大大提升咗嗰個機率啊，去提升你剩翻落嚟嘅覺醒能力嘅。咁啊變咗，其實就咁樣會比較冇咁苛刻啦條件，因為如果有啲人想玩到極致嘅話呢，就應該係即係死都想所有嘅即係嗰個角色嘅覺醒技能全部都加滿啦。咁如果今次更新咗之後呢，其實就大大提升咗嗰個可以滿到晒覺醒技能嘅機率啦。就咁樣啦。咁其實就冇乜特別啦。咁我再睇埋睇下有冇其他更新啦。除咗有加100上限之外啦，咁啊同埋覺醒技能啦，同埋戰國啦，咁應該就冇啦。哦，咁仲有嘅，仲有殺波，就係以前得自由係，而家變埋有打特係啦。咁就其他都冇乜特別啦。就好似話呢一個鬥場嘅時間都有修正到啦，以前就要校日本時間、日本時區先打到啦，而家唔知係咪唔使校啦，咁聽日先知啦。咁其他都冇乜特別啦，就係咁樣啦。咁就好快咁樣係咁講一講啦，係咁依講一講啦。咁就有啲咩問題或者有啲咩分享，就喺翻 YouTube 下邊大家再研究啦。就係咁樣啦。咁啊係咁多啦，拜拜。